好咁今日呢個記者招待會咧，就而家正式開始啦。咁歡迎大家嚟到今次嘅記者招待會。咁都係咯，唔好意思啦，遲咗少少開始。咁我係香港大學學生會大學副秘書陳謙，咁今次會主持翻個會議啦。呢個記者招待會啦。咁其實即係喺呢年就由年初陳文敏事件開始，去到即係及後一啲譬如。校務外港大校務委員會appoint咗李國章去做呢、這個校務委員啦，去到又或者係科大即係梁振英appoint咗廖長江去做科大校委會嘅一啲主席，咁等等呢啲事件，其實都見到大學條例係有好多流弊啦。咁咁今次呢個記者招待會係想講翻呢一啲流弊啦，咁另外亦都講翻及後講到學生會同學聯同埋其他大專院校學生會嘅一啲行動會係點樣嘅？咁陣間由台上嘅同學啦去講翻呢一啲嘢之後咧，會有一個問答環節。咁到時會再講問答環節嘅詳情嘅。大家好啦，我係港大學生會長馮景欣。咁陣間個流程咧，將會係咧就係我講一講就係嗰、那個即係遊行嘅一啲即係細節啦，或者一啲操作啦。跟住咧就會係因為今次其實其中一個訴求咧都會係關於大學條例，咁就會即係會同即係學聯嘅朋友都會簡單咁講一講，就係究竟而家大學條例係有啲乜嘢問題啦。然後每間大專院校嘅即係代表亦都會咧喺度就係將佢哋所面對嘅由於受制於大學條例嘅問題咧，都會即係講出嚟，咁咧就希望引起大家嘅關注。咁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即係問答嘅環節嘅。咁大家問嘅時候就可以先講一講自己係即係嚟自邊一間報館，然之後再問一個問題咁樣咯。咁或者我講一講我哋嚟緊嗰個遊行嘅一啲細節啦。咁個遊行咧將會係喺2015年嘅7月16日啦。咁個時間咧將會係下午3:00。咁個起點咧就會，我哋會喺翻呢一度啦，就係香港大學嘅學生會大樓嘅地下平台咧，係會做集合嘅。咁我哋咧將會咧沿住咧觀潭道啦，再去到道啦，再去呢個上亞士尼道咧，就去到呢個即係禮賓府咧，就希望咧可以有個請願嘅。咁我哋呢次訴求咧，最主要咧有兩個。第一個咧就係取消大學監督或者校監必然由行政長官擔任嘅呢一個即係做法啦。另外一樣就係希望咧各大院校咧可以成立一啲工作小組啦，重新檢討由行政長官啊去委任校董會啦或者校務委員會呢一啲決策機關嘅一啲人事任命個制度，因為我哋睇到咧佢係會產生好多問題，咁而當中嘅問題可能交俾即係學聯嘅朋友可以講多少少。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我是學聯秘書長羅冠聰。咁就誠如阿 Billy 所講咧，就係、是、其實我哋而家高等教育界面對緊嘅好多問題咧，都係源自於我哋高等教育界喺主權移交之前咧，其實係並冇好認真咁樣檢討過政府同埋各個大專院校個權力關係，而導致到其實而家政府同以往一樣啦，都係手握住相當大嘅權力，亦都係可以喺不同大學的管理層上面有著相當大的話語權。那我接下來就會用幾點去講下到底現在大學條例或者政府和高等院校它之間的權力關係怎樣令到我們的學術自由是面臨著很大的威脅。第一就是其實現在特首的手握權力是相當之大，而亦都可以見到現在的操作在校董會委任上面是淪為一個政治分贓。我哋可以見到，其實而家特首同埋過去嘅一個港督咧，其實佢喺高等院校上面嘅權力係類似嘅，只不過以往嘅港督其實佢行緊嘅一個虛位，佢並不會係會用佢自己手握權力咧，係進行任何嘅將政治色彩注入去高等教育體系裏面。但係相反，我哋見到梁振英其實佢而家嘅操作係不停將自己親信喺安放喺唔同嘅校董會或者各個大學管理層裏面啦，從而係令到大學嘅管理層裏面咧係會有佢自己嘅政治聲音喺裏面，而達到某一啲嘅政治效果。過去其實Billy 佢都講過，就係話其實例如喺港大啦，有李國章啦，即係我哋人稱教育沙皇啦，或者係而家有打壓陳文敏事件出現啦。咁同時喺其他院校咧，亦都係包括有相當之多嘅
政協委員啦，或者係好多親中嘅人士咧，係喺梁振英治下係委任咗入去。咁教協係有個調查咧，超過咗30名以上喺嗰間院校嘅校董會成員咧，都係一個親中背景同埋紅底人士。咁我相信呢、這個政治分赃嘅意味，同埋喺院校裏面安放自己親信，從而達到政治目的嘅呢一個跡象咧，係相當之明顯。咁所以咧，我哋係有咗我哋遊行訴求，就係、是、希望。我哋能夠係而家檢討翻校董會嘅組成啦，同埋係取消校監係必然係由行政長官擔任呢個事情，從而係保障翻我哋高等院校嘅學術自由，同埋係減低政府佢係用佢政治權力咧係從中干預學術自由，同埋係從中係令到佢嘅政治目的係能夠喺院校度實踐到。第二就係、是、其實而家校董會亦都係。佢組成問題，亦都係令到佢冇辦法係履行到佢原本佢設立嘅職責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其實校董會咧，佢係一個大學最高行政機關啦。而其實一開始佢設立一校董會，佢個成員組成係有相當之多嘅校外人士。佢原意係希望係一啲校外人士能夠利用佢哋專業知識咧，係帶入翻去學校裡面管理層，從而係改善到學校嘅操作。但我哋見到其實主權交之後咧。尤其是在梁振英的治下，他所委任的一些成员呢，他在校董会里面呢，不但是没有是以校学校为本地去提出他的意见，从而是希望改善学校的营运，更加是将梁振英他自己那种管治的意志或者他的政治目的是带入了校董会当中，从而是令到校董会根本没有办法可以履行到他原本设立的职责，更加成为政權的一些操控的對象。所以我們現在也希望各個院校是能夠開始他們檢討他們的大學條例，尤其是校董會的組成，去看看到底行政長官或者是政府他應該是可以授握多少權力去委任多少數量的人士進去呢，校外和校內人士的比例又要多少呢，這些事情我相信在現在也要開始檢討，並且是希望未來落實到一個制度呢，是真的是校董會的成員是能夠是履行到他們原本設立的職責，就是作為學校裡面最高的一個決策團體，他是做的所有事情都是以學校為本，是以每一間大學的利益為依歸。那去到最後呢，其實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其實在港大發生陳文敏被政治打壓的事件呢，不關其他大學事情，但我想講這個想法是錯的，它甚至是關乎到每一個香港人的事情。因為其實大學作為那個生產知識的堡壘，還有它作為香港人以為我有很強大的學術傳統，這些事情如果能夠在港大在完全無風無浪的情況之下，行政長官或者梁振英他管治班子能夠是隻手遮天地是肆意進行打壓的時候，它只是會成為一個實驗場，而這個實驗咧係會延展到去其他不同的大專院校，甚至係其他不同的管治團體當中。咁所以我希望關於陳文敏事件咧，唔單止係即係廣大朋友或者係廣大嘅，無論係舊生又好，或者校友或者係老師都好啦，其他院校包括資助院校同埋非資助院校嘅朋友咧，都係必須要多加留意，同埋係一齊去聲援同埋支持廣大學生會任何對於抵禦這個干預學術自由的一些行動。那我都希望就是大家明白到學術自由和高等教育界他們的關係，不同院校的關係是唇亡齒亡，那我們整個我相信整個高等教育院校或者高等教育界的學生會或者是師生都必然是會站在同一陣線，是會抵抗任何干預學術自由一些政治黑幕的東西。那接下來就是交給不同院校去講一下到底各自不同的大學條例有啲咩地方佢哋係認為有問題？咁大家好啦，我係科大學生會嘅石子健啦。咁我講一下喺科大裏面嘅所有情況啦。咁其實剛才其實講得好啱嘅，就係、喺現有嘅制度底下，喺行政長官擔任校監編制呢個制度底下咧。政治干預並不是個別院校發生的情況，而是每一間院校都共同面對的問題的。咁尤其在後雨傘時代啦，政權刻意去操控呢個學界，呢、這個情況是越嚟越明顯。就在雨傘過後，早喺幾個月之前，梁振英就委任了
有廖長成作為科大學生會嘅校科大校董會嘅主席啦。咁但係廖長成佢嘅身份非常之特殊，佢唔單止係全國政協啦，仲係行會成員啦。而以呢個背景擔任一間學校一間院校嘅校董會主席係非常之有爭議性。咁同時佢亦都有違以往嘅慣例啦。廖長成佢既冇工商背景，亦都冇教育背景，佢同其他校董會嘅成員係嘅背景係非常之懸殊，差好遠嘅。咁所以我哋好質疑，究竟背後點解要安插廖長成作為校董會主席？其實係有佢背後有政治目的嘅。而當委任過後，好短嘅時間之後，就傳出學校要強行清走我哋刻喺大學其中小徑青蛙路上面嘅大字，就係希望助於人民改變至於抗爭啦。咁其實呢樣嘢嘅時間性咁吻合，其實我哋好令到我哋質疑，究竟背後係咪有政權嘅干預喺背後咧？咁就係究竟背後安插一個心腹在一間大學的權力核心，去以一個行政手段去操控一間大學的一個自主權，這個政治目的其實是非常之清楚的。而假如一間大學今天連十二大字他都不容許去留下的話，他日可能以其他不同的政治背景，甚至可能政治思想的一些學者，他又怎會讓他們留在學校裡面呢？而很能夠預見的將來校董會可以利用他的權力，可以透過他人事變遷，或者可能是或者可能是財政的控制，可以直接地干預一間院校的發展，甚至將來有朝一日大學可能仲會成為一個政權一個維穩的機器。所以而其實早前因為有見青蛙路可能得色越嚟越嚴重啦，咁我哋學生會都嘗試去保釋啦。咁但係我哋亦都受到學校嘅一啲保安去阻止，而同時我哋嘗試可能去同啲高層去見面，可能去查詢究竟背後點解唔俾我哋去直接去保釋啦。咁而我哋嘗試同高層約會見面，但係啲會嘅日期佢一次咁樣更改，咁佢其實好清楚見到學校其實刻意去為難我哋，或者可能係刻意去阻礙我哋。咁所以其實好清楚我哋見到今時今日政權佢對於學校嘅操控，佢對於佢干預其實越嚟越嚴重。所以我哋好希望透過去重新檢視大學條例，將政權嗰個爪牙可能可以排佢可以可以維護翻院校嘅自主性，就係、是、咁。大家好，我是理大的外務副會長黃婉玲。我們理大學生會都是感受得到近年來政權對於各大專院校學術自由和院校自主的干預，包括是港大的陳文敏事件和是科大的廖長成的事件，都是反映到其實特首或者是政權其實都是不斷地去干預院校的發展的。而其實這些事件背後都是反映到現行的大學條例的一些問題，就是講緊特首作為必然校監的這個制度。特首作為各大專院校的必然校監，其實他的權力是非常之大，而且是欠缺監管的。以理大為例，特首其實是可以委任九個的校董會成員，即是佔了校董會的 36%， 足以見到其實特首是很大的程度上可以左右理大的校政。而梁振英上任以來，其實我們見到他運用了他的
作為呢個必然校監嘅權力咧，委任咗70多個校董噶啦已經，而當中咧有30%咧係現任或者係前任嘅人大或者係政協，亦都有多個咧係良粉啦獲得委任。理大為例啦，就係有劉炳章，即係梁振英嘅前競選辦嘅副主任，就已經係成為咗理大嘅校董會成員之一，掌管住理大嘅一啲校政。咁除咗劉炳章以外啦，其實我哋理大嘅校董會成員啦，有好多咧都係即係有頭先講過有9名嘅成員係由呢一個校監即係、就是、特首委任啦，包括係陳鑑霖啦，陳鑑霖就係民建聯嘅中常委，同埋郭振華就係湖南省政協委員之一。咁我哋足以見到其實特首咧係可以運用佢必然校監嘅權力咧，係影響住理大嘅校政。因此咧，咁所以理大學生會咧係好希望咧同各大院校咧一齊去檢視呢一個大學嘅條例啦，檢視特首作為必然校監呢一個條例究竟仲係咪適用？究竟呢個條例會唔會影響住各大專院校嘅學術自由同埋院校自主？喂，大家好，我是中大學生會會長黃晴鋒。咁其實咧，今次咧港大咧唔任命陳文敏嘅呢件事件咧，其實咧就係、是、一個，其實已經係一個對成個學界同學術界打壓嘅一個象徵嚟嘅。正如頭先阿聰所講，羅冠聰所講咧，其實今次嘅事件其實唔單止係港大人嘅事，甚至係成個香港人嘅事，係所有關注呢個嘅學術自由同埋院校自主嘅事嚟。而打壓咧，一定係陸續有嚟，就可能佢會可能係向唔同嘅院校施壓啦。就是不會叫院校不要再跟一些曾經參與過社會抗爭的一些老師去續約，這些事件屢見不鮮。而其實今次的事件也可以看到一個問題，就是其實這個校政是多麼不民主化。在今次事件這個校務港大的校務委員會裡面，這麼多建制的人在無理通過了不任命這個陳文敏做副校長，其實就是一個校園反映了整個校政的不民主，而中大亦都係有佢唔民主的地方。而家係一個非常之慚愧的地方，就係、是、中大去到而家為止，仲未有呢個上次嘅民選嘅學生嘅校董。而佢當中咧，亦都係仍然有呢、這個，即係甚至佢係校方咧，係想要保留呢個保留事項，亦即係咧限制咗咧學生校董。即使有學生校董咧，佢都係會限制咗學生校董佢去查閲一啲嘅財政文件啦，同埋啲人事任命文件嘅一啲嘅。嘅啲資訊嘅，咁其實咁嘅而家嘅處境喺個冇民選學生校董嘅情況之下咧，校董會只會淪為咧呢、這個嘅呢啲建制嘅人士咧喺裏面嘅圍威圍嘅場地，就好似之前嘅深圳研究院嘅醜聞咁樣，亦都係喺呢個校董會係被揭發嘅。但係我哋學生會係去到最後要喺個 secret page 先知道呢個消息，係幾咁慚愧嘅事情。另外我哋喺香港中文大學條例裏面咧，亦都可以見到校監咧係能夠去委任呢個嘅校董會主席同埋6名嘅校董會成員，而我哋嘅校監即係呢個梁振英呢、這個特區嘅呢、這個特別行政區嘅首長，其實佢只係得689票去當選，其實佢根本就唔係一個有民選嘅特首嚟嘅。因此，其實如果係佢可以委任佢自己嘅人咧去加入學校咁多間大學嘅校董會嘅話，其實就直接咁干預咗大學嘅事務，威脅咗院校嘅自主。因此，我哋中文大學學生會希望係可以，即係好似今日咁樣嘅訴求咧，就有兩個啦，就係要修改大學條例，同埋反對咧呢個嘅校監咧，一定係呢個嘅特首去做呢啲咁樣嘅制度啦。另一方面咧，亦都係好希望中文大學校董會喺改組之後咧，係能夠加入呢、這個。能夠加入呢個常設嘅學生民選嘅學生校董，而係唔需要咧係經過呢個嘅校董會嘅主席係另外去委任嘅，因為其實佢本身已經係有民選有代表性啊，唔需要再係你係做一個最後嘅把關嘅程序。另外咧，亦都係要求咧校方喺規程草案上面取消咧加入呢個保留事項，亦即係
要廢除咧呢一個咧係唔合理咁限制咗學生校董咧查閱財政文件同埋咧人事任命嘅規定啦，令到咧係學生校董咧同埋其他校董咧有同等嘅地位，咁樣先係能夠有個真正嘅校園民主化，咁先係真正嘅達到呢個師生原生共治。大學內香港大學生會長馮敬恩，因為大學條例咧，所以咧李國章呢啲咁嘅人咧，都可以咧成為香港大學校務委員會嘅成員之一。佢咧喺教院同埋中大合併上面咧，或者係喺中大同科大合併上面咧，其實咧都出咗好多唔同嘅事情，亦都咧衍生咗好多風波。對於教育嘅貢獻咧，教育界嘅貢獻咧，可謂係負數。但就係因為大學條例咧，所以咧李國章呢啲咁樣嘅人咧，都可以成為香港大學校務委員會嘅成員之一。亦都喺上個月嘅校務委員會入面咧，亦都見到以李國章為首一班由梁振英委任出嚟嘅校務委員咧，係坐埋一齊，亦都咧係喺度歪理連篇，亦都咧係一齊咧去到故意咧以一啲好牽強嘅原委咧去拖延。去拖延副校長同資源嘅即係委任嘅工作。學生會咧喺過往去嘅十日度咧，就連日同其他大專校咧，或者係啲校友師生咧，去到溝通同埋見面啦。佢哋都承諾咧係會咧同我哋一齊配合我哋學生會嘅行動啦，尤其係校友同埋老師啦。咁佢哋就會發動不同門檻的行動，希望可以引起同學和社會關注。而我們也都正正是因為這樣，我們都剛剛講到，就是大專學界其實是唇齒相依、唇亡齒寒，因此我們都會一起去抗擊這個大學條例不公義的地方。身為學生代表，我在校務委員會裏面見到這一班以李國章為首的校務委員在裏面操控裏面的決策，而學生代表在裏面只有兩席，是淪為一個所謂的橡皮圖章，淪為一個政治的花瓶，是沒有辦法改變到裏面任何的決定的。因此呢，香港大學生會將會去參與和大家一起搞的一個遊行，希望可以向告訴各界知道，這個呢不是只是得香港大學的事，而是整個學界或者整個社會都必須要面對的事情。而更重要的是呢，香港大學學生會將會係會可能同同學一起咧，繼之前嘅社行探訪之外咧，會再召開一啲行動嘅會議咧，商討大家喺校內在校抗爭嘅一啲即係底線同埋呢啲做法嘅實際嘅計劃係如何咧，希望可以捲動更多同學喺參與嘅當中，尤其咧係而家正值一個所謂嘅即係暑假嘅時候，好少同學喺學校啦，但我哋見到除了延遲委任即是副校長的事宜，我們之後都會見到就是可能首席副校長的輪選和委任，還有校務委員會主席都即將卸任和換屆，這些事情都很有可能在這幾個月會發生。因此這個是一個會形容是一個 kick off， 希望大家可以一起由今天開始是團結大專學界和同學，捲動同學參與，一起去關注大學條例導致的這些種種的不同的問題。我或者就係、是，因此我哋好希望就係可以邀請到，或者我哋好希望就係可以捲動到成個社會參與。大學從來都係思潮同埋言論自由嘅堡壘咧。假如咧大學失守咧，香港咧亦都即將回天乏術。謝謝各位。Testing。傳媒朋委、傳媒朋友大家好啦，我係浸會大學學生會嘅會長陳思豪。校監是特首為必然校監，以及各個院校入面校董會的成員多數由特首去委任，這兩件事是我們大專學界共同面對的問題。以浸大為例，我們34名校董入面有18個都是由行政長官去委任，在這麼高的在行政長官在院校上面有這麼高的影響力，是絕對會影響了一間大學的自主，一間大學自己大學事務的發展。而另一方面，浸大亦都有其他的問題。在校董會入面，我們除了在特首擁有一個最高太高的影響力之外，我們學生的代表在校董會入面亦都是享有一個即是 不平等
等的權力，以因為浸會大學條例入面有一條寫到明題，學生代表在校董會入面是無權去干預一些有關教職員升遷任命等等的事宜。咁因為呢條條文嘅出現咧，係令到校董會入邊有好多嘅資料咧，學生代表係無權過問，係需要避開，係冇得去睇入邊所有嘅資料同埋文件嘅。咁喺一個咁樣咁以啱啱發生校長輪選一事為例啊，學生嘅代表要去到新校長嘅候選人差唔多確定啦，差唔多出現啦，喺最後關頭先可以知道呢一位嘅候選人係到底係邊一個。咁呢件事可以完完全全咁反映到喺浸大校董會入面學生代表嘅權力同埋地位係如此嘅低下，係同其他嘅校董係嘅權力係如此嘅不均。所以我哋浸大學生會喺除咗今次兩個嘅訴求之外，我哋亦都好希望即係校董會係要確確實實咁去考慮去檢討，即係學生代表喺校董會入面嘅權力嘅問題。咁校董會浸大校董會喺啱啱過去嗰月六月度就已經通過成立修改浸會大學條例嘅專案小組，而且即將上任嘅新校長錢達康教授亦都公開咁講過認同特首為必然校監呢一條條文係絕對需要修改嘅，所以我哋好希望校董會喺聽到咁多方嘅意見之後，係需要確確實實咁樣去考慮同埋去修改呢一條咁不公義由殖民時代遺留落嚟嘅惡法。大家好，我係教育學院學生會嘅愛慕副會長朱鑑漢。咁其實政權佢利用權力去干預院校自主，其實早喺2007年已經喺教院度發生。但係今次嘅香港大學拖延副校長任命嘅一個事件咧，係顯示咗政權又再一次干預院校自主啦，令已經可能有好多人遺忘咗嘅一個陰影再次浮現翻喺香港人眼前。而根據香港教育學院條例咧，校董會喺係鄉教學院的最高行政機關啦，咁佢亦都對行政同埋校務上面有全面控制權。咁現時咧，教院校董會有25個人啦，咁但其中有15個人咧都係由行政長官委任嘅校外成員，而佔全體成員嘅60%啦。而如果用盡曬所有委任名額，係可以去到65%，呢個比例係全港第二高，僅次於由公帑資助嘅香港演藝學院。校董會作為校內的最高權力機關，如果有超過半數的校董是由特首委任，是令到政治這黑手可以輕易入侵我們的校園。就以2007年的教院風波為例，可以說是為這個政治入侵院校自主而揭開序幕的。那時的時任校長莫禮時，他主張教院升格為大學，而違反時任的教育統籌局局長李國章，即係現任香港大學教務委員會委員啦，佢期望呢個中文大學同教院合併啦。咁2007年初嘅時候咧，就以梁國輝、吳克儉同埋彭耀佳為首嘅教院校董會咧，就以10票大多數反對與呢個莫禮時續約啦。而原因咧，莫禮時亦都表示校董會主席曾經同佢講過，係因為佢唔支持教院同埋中大合併，所以就被不獲續約啦。而由此可見咧，喺李國章佢當時先以旗手嘅角色，利用政府可以委任校董嘅權力，去影響同埋威脅學院管理層，而繼而喺現今佢作為政府嘅棋子，喺港大干預陳文敏嘅人事任命，呢一啲利用權力去干預大專院校嘅自主，已非一日之寒。由教院風波去到陳文敏事件，顯示出整個學界其實都深受這個政治黑手的盡迫。而在此時，我們大專學界更加不應該是一個一個孤島，我們應該同氣連枝，一起保衛院校自主。多謝。大家好，我是嶺南大學學生會外務副會長柯海玲。之前很多位都講過，其實由特首校監鷹賢仔這件事，由特首去有一個權利開始，
佢唔似以前嘅校監咁樣，佢係特首係會非常濫用佢嘅權力去安插佢嘅親信進入大學嘅校董會啦。咁以嶺南為例啦，嶺南喺根據嶺南大學條例啦，咁有33個校董會成員當中，有18都係由特首委任嘅，比例超過50%，當中更加不乏人大、政協以及政府人士，即係意思即係指政府可以依照佢嘅意願喺嶺南大學實施佢嘅一啲政策，而無需經過同學或者其他教職員嘅意見或者諮詢等等。而自從鄭國漢嘅教授啦入主嶺南之後，校政民主化每況愈下。咁鄭國漢身為一校之長啦，佢理應以學生嘅利益為依歸，但係喺兩年前學生諮詢嘅時候，佢竟然可以講出陳志思先係我老闆嘅呢個豪言壯語，而陳志思係當時嘅校委會主席，亦都係前行政會議成員，引起學生嘅譁然。大學理為師生共治之所。然而鄭國漢佢只是聽命於校董會，咁種種嘅蛛絲馬跡令我哋不禁擔心，我哋一直珍視嘅大學自由到而家仲剩翻幾多咧？每間院校嘅處境各異，但係我哋同樣面對同樣政權魔爪入侵嘅攻擊，因此嶺南大學學生會希望可以同其他院校一起共同合作，捍衞我哋一直好珍視嘅院校自主以及學術自由。大家好，我是香港城市大學學生會會長朱國智。我想關於大學條例是由梁振英做這個校監，我想其他院校學生會都講得很清楚了，我不再多講了。我講一下城大這方面的情況。我想城市大學方面呢，就在早幾年呢就將CCCU 電賣了給這個卧龍崗大學啦。其實這件事呢都是校董會一直是全權去獨裁咁樣去決定啊！其實所有好多CCU 嘅畢業生喺畢業典禮上面都係話反對賤賣城磚，根本上好多學生根本就唔知道成個過程係點樣。由我哋去前幾屆嘅學生會會長啦，去不斷咁樣反對，向校董會反對呢件事情，但係無可奈何。校董會係一個咩地方呢？校董會有15，我哋校董會有15都係梁振英委任嘅。當有啲咩爭議嘅時候，好去到最後一刻嘅時候，根本就係嗰十幾個人根本就成為一個舉手嘅機器，係一個投票嘅機器。我哋一月嘅時候，梁振英委任咗彭一婷做我哋城大嘅其中一個校董，佢係做建築地產行業嘅，佢嚟咗兩次開校董會，根本就乜都冇講過。佢點解會成為到我哋嘅校董啊？佢當時去年11月、12月嘅時候雨傘運動，佢話我去 cancel 咗一間大學其中一間大學嘅獎學金，因此被外界認定為佢係可能係因為反佔中有功，可以梁振英俾到一啲咁嘅獎勵佢哋呢啲咁嘅商界人士。由此可見，可以見到校董會係一個咁黑暗地方，而民選嘅代表學生就只有得學生會同埋研究生會的代表可以入到去校董會翻查佢哋嘅文件，但係以呢個投票嘅制度嚟講，咁我哋就冇辦法去向呢個嘅惡法去反抗。所以其實呢個大學條例影響緊我哋全香港所有嘅大專學院，其實我哋真係要團結一致去向呢個政權表達我哋院校自主嘅決心咯。多謝你。咁啱啱各大院校都表述咗佢哋自己嘅一啲情況啦，咁而家係一個問答環節，咁如果記者朋友希望提問嘅時候咧，都舉手擋翻你自己邊間部門咁去提問題。
應該是同學和老師才是最主要的主體，所以呢所有關於老師和同學之間的會影響到他們的決策，都他們而老師和同學都應該要參與在當中。但我們看到就是香港大學裡面有現在有六個委員是由行政長官委任，有校務委員會主席都是由行政長官委任，已經在22個成員裡面接了7個了。Okay， 所以你會看到就是而學生或者老師應該是最主要的部分，學生都是只有兩個，一個是 undergraduate， 一個是本科，一個是即係 postgraduate， 一個是研究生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個比例咧係唔平均嘅。有第二部分就是可能佢都啱啱，可能我都是從可能喺媒體上面見到有啲人話佢要考慮辭職啦。咁我自己目前是冇考慮辭職，因為有幾個有我諗係可以，我喺入邊可以就係繼續發揮，喺入邊可以繼續監察佢哋嘅言行，或者係可以咧去到了解多啲更多嘅關於呢啲資料。而倘若學生代表全部辭職嘅話咧，相信呢個資訊之間嘅交流咧，可能就會截斷咗，所以暫時未有考慮辭職。由於香港大學校務委員會的大部分協議咧，入邊都有保密協議啦，咁就令到你唔能夠將會議入邊嘅文件或者會議入邊嘅內容向外公布。咁但係所以你頭先都講咗你自己淪為政治花瓶啊，同埋另一位嘅畢業生代表。咁但係你另一方面你又話你希望可以做到監察作用，但係你會唔會考慮辭職咧？因為其實你已經做唔到，即係你已經你頭先講咗自己淪為政治花瓶啦，亦都唔能夠透露會議入邊嘅內容。多謝。我想我仍然咧，好多謝你的問題。我想我仍然可以咧喺入邊去到，可能透過不同的譬如話啱啱講有人去到即係要辭職啦喺入邊當中，咁亦都會用一個即係學生代表的身份去詢問或者去質詢一些校方的人員，去問喂究竟你幾時公布呢些東西？如果是真係的話，或者是你入邊程序上面有冇啲咩唔啱，係可以在入邊可以做到一個即係喺議會入邊抗爭的一啲行為咧？咁我諗雖然我未必可以將全部嘅資訊或者很全面嘅資訊話俾同學知，因為受制保密協議啦，但是我仍然可以在入邊咧做一些在體制內面的抗爭，亦都唔會影響我在體制之外的抗爭。Question. And then for the first question is about like why we are still want to like protest to cancel the chief executive to be our council, because we can chase along the history. The reason why the chief executive to be our chancellor is because it's a kind of like political means for the UK government to control our like Hong Kong as a occupied area. So I think But then, after the basic law has established, we have never have any chances to reveal that whether the chief executive should be eligible to be the candidate of being our chancellor of all university institutions. So that's why we are now want to protest for the cancellation and then to safeguard our university independence at all. And then for the second question is like why at least along the way we cannot.Do many things inside the conventionals, but we still insisted to having the protest because we think that it is we should insist to like having the cancellation of like the chief executive should be our shall be our chancellor, because we can see that once the government the power of the chief executive is stay inside campus and our academic autonomy, also the institutional independence will be infringed by the like the PRC power instead of like we really can achieve a true independence around campus.
請問會不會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呢？關於此遊行呢，我們都有共識，就 是不會申請不反對通知書。我哋暫時係仲要商討，咁但係唔排除呢個可能。想問修例嗰度咧，你有冇同嗰啲政黨或者立法會議員聯絡？即係如果有初步嘅反應係點樣啦？同埋第二都想問翻港大嗰邊文字典嗰度，或者我回答你第二條問題咧，咁就係、我哋嚟緊14號咧就會有個大會咧，咁今日就會 launch 喺記者招待會入邊。之後咁就會係希望可以同同學咧，即係叫啲同學仔翻嚟咧喺暑假入邊，因為暑假嘅當中我哋嘅動員能力可能係冇平時翻學嘅時候咁高，咁所以希望可以咧，即係再做一次呢啲討論會，希望佢哋可以商討下究竟我哋喺在校抗爭嘅一啲底線係如何，或者行動嘅實際接受程度去到邊度咯。咁所以我哋會做呢啲東西，而我亦都會積極咁樣喺同學校可能係。有啲即係查詢佢哋，究竟佢哋諗住幾時委任啊，或者點樣做呢個事情啦、啊。咁假如咧，佢哋係因為我哋嘅訴求咧，就要召開一個特別嘅會議，港大學生會訴求咧，就係要召開一個特別嘅會議去處理呢個委任嘅事宜啊。假如咧佢係唔能夠 fulfill 到我哋嘅要求嘅時候咧，我哋咧唔排除亦都唔排除會動員即係同學仔去參加一啲即係抗爭喺在校抗爭嘅行為啦。而雖然未在學校裏有很充足的討論是跟同學仔之間，但是學生會幹事之間的底線呢，其實就是我們是參考可能過去幾個月香港其他大學的一些在校抗爭，而那些手法呢也是我們接受範圍之內，所以呢我們不排除會在在校進行更多的抗爭，希望呢可以、就是、迫使校方可以、早日回應我們的訴求。首先第一件事就是在短期之內，因為現在放暑假就不存在罷課與否，所以我想這個呢都要留待是開了學之後才會有一個空間去讓你罷課，所以目前我們商討的可能是過往也都有人可能是在會議期間是有些比較進取的行為，這個也都是我們 是我們的可以接受範圍之內，但是我們首先要校方是不回應我們的訴求或者不理睬我們的訴求，他們就會不排除會 launch 這些行動。因為其實不申請不反對通知書的原因，其實我諗大家的理解都不一樣啦。咁即係對於學聯嚟講，其實我哋過去一直好強嘅傳統，就係唔申請不反對通知書。我哋關於任何遊行都係咁，因為我哋係對於公安條例佢限制人我哋集會同埋遊行自由咧，我哋一直都有好強烈嘅反對。咁所以我哋即係唔會認為我哋嘅遊行係需要向警方報備或者需要獲得佢哋嘅批准，所以我哋先去做嘅。咁所以我哋過去嘅好多遊行啦，同埋今次遊行都係咁，同埋其他學生會一齊搞嘅遊行啦，都係希望喺搞遊行同時係不申請咧不反對通知書。咁頭先係即係因為記者第一條問題，我再答翻啦，就係大學條例嗰度。咁因為其實據所知咧，其實大學修例個主動權就喺院校嗰度，咁所以其實我哋會見到咧，咁其實近來都有啲院校收緊例，咁即係例如嶺大同埋浸大啦，咁佢有各自嘅原因係。啟動緊修例程序啦，即係例如嶺大佢希望可能係增加一啲副校長職位啦，咁佢就可以啟動呢個修例程序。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就係如果我哋未來係搞更多相關嘅一啲抗議或者一啲抗爭行動咧，能夠凝聚到一定嘅民意咧，就會用校本為主嘅方式去向學校施壓啦，從而係睇下會唔會佢哋係能夠係啟動到一個修例嘅程序咯。
而其他唔同嘅持份者，即係包括校友啦，同埋立法會議員啦，或者其他相關嘅團體啦，我哋其實一直都有聯絡緊，即係包括啲教職員工會咁。咁亦都希望即係未來如果有任何合作嘅空間咧，都係能夠一齊去做。咁成個學界即係包括學生、老師、救生同埋一啲教界人士，都係能夠一齊推動呢個變革。其實個制度本身呢個承襲住殖民地時期嘅制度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希望將佢權力咧都係俾政府包攬曬啦，即係政府係手握住相當之大嘅權力，係喺高等教育嘅事務上面。咁所以其實本身我哋對於個條例咧係已經有抱有好大嘅質疑。咁我哋都認為就係主權移交之後咧，咁假如我哋講緊嘅係高度自治同埋係港人作主嘅話咧，其實政府是不應該是先設地是有咁大的權力係能夠控制住院校，咁我哋都係希望就係特首喺未來嘅檢討當中咧，可以係即係除係唔係仍然係擔任呢個校監之餘咧，其實政府即係包括教資會啦，咁佢哋擁有嘅權力咧，都係做一個全面嘅檢討。咁而我諗呢次事件嘅爆發點就係在於佢哋嘅政治，即係現任行政長官梁振英佢嘅政治打壓手段實在太肮脏同埋實在太過明顯啦，咁所以就激起咗即係大眾討論啦，同埋有好明顯嘅政治干預喺裏面。咁所以我哋都係借住呢個契機咧，就係即係講翻其實過去一直個實踐咧，其實無論係前嗰幾屆行政長官啦，定還是係以往的港督咧，其實佢都係冇做得咁明顯，並且係將行政長官喺大學條例當中嘅一啲權力咧，係當作一個名銜嘅東西啦，或者唔係一個實權嚟嘅。咁佢哋冇係將呢啲權力係當作自己嘅一啲政治工具。但係你去到梁振英佢管治之下咧，其實佢就係正正就係將呢啲行政長官喺大學條例賦予佢嘅權力當作一個政治工具，咁所以先至係顯出咗咁大反彈。咁所以這個。即係廢除校監，行政長官擔任校監呢個必然嘅制度係一個引子咯。而我哋全盤再去檢視翻，到底喺殖民地時期承襲落嚟一個高等教育制度當中牽涉到嘅，包括係政府同埋高等教育院校嘅權力關係，學生喺校園裏面嘅民主嘅實踐，同埋其他唔同嘅制度咧，我諗都係需要一個長時間嘅檢視同埋去修正咯。其實我哋一直都有同退出咗學聯嘅院校係溝通啦，並且我哋好明顯就可以知道，其實有一啲議題上面，我哋必然係會有好大合作空間，即係包括今次關於高等教育事宜啦。咁我都希望就係大家亦都唔好即係過分憂慮，就係到底退完聯之後，學聯同埋學生會合作會唔會變得好低咧？咁其實唔會，咁我哋面對住同一個壓迫咧，或者我哋有好多議題都可以合作嘅同時咧，我哋必然係會繼續合作，同埋保持住良好嘅溝通。如果沒有的話，都多謝大家來到今次的召集會啦，咁係，多謝大家。